本节目内容只代表个别嘉宾及主持个人意见，并不代表本台立场。咁啊，你啊即刻放翻嚟呢个叫 Tokyo 2020嘛吓？呢一个 framing 啊，应该都系其实新都系呢个新设 design 嘅，冇咗架车咁样嚟整啊。啊，佢一部應景的電影，咁但係咧就喺香港咧，即係香港真係做足曬功夫啊！嚇，即係喺呢個時刻，同呢啲時期有關嘅戲咧，全部立曬佢嚇，做得就做。咁不過咧有疫情喺度啦，有做但係冇得放啊，咁樣啊。好，咁樣就阿基拉翻到嚟嗰時候咧，即係其實佢有好多嘢講嘅嚇。咁我講多咧，即係就唔係咁好啦。一講我講啊，講多嗰時癲曬嘅，成日都可以講唔完。咁啊，交俾你兩個講啦，好冇？講音樂啦。調翻轉想你講喎，真係。講音樂啦。唔係嗱，你話喺嗰個技巧嗰、那個層頭先嗱，你講光，我咪講色咯。係。我係俾佢嗰啲顏色咧。係。嗰種多。多同埋嗰種層次咧，有，但係你又發覺咧，喺一個叫嗱，有幾樣嘢佢做咗出嚟嘅、就嗰啲叫做咩啊？即係將一個夜景嗰種霓虹嗰種光嗱、我叫色啦，你叫光啦嚇，或者光譜同色譜都其實係某種係叫做人世層次同埋比人世層次高少少嘅一個視覺，嗰種加埋啦。係啦，咁呢個我話喺一個，其實我翻睇咧就期待睇呢樣嘢嘅，反而咧，你要睇埋上尾嗰個啦，阿基拉嘅嗰個 energy 嗰個光譜呢、這個，呢個 laser 光都係做得好，好多玩好多，係啊，你喺度睇嗰時你會玩到好多嘢，嗱，其實光同埋色咧，即係嗰個裡面咧，即係如果你睇咧就係、是。光嗱，如果色咧，嗱依色都已經係佢玩配色，即係色咧就好著染染住咗喺啲物體嗰度。係啦，然後針對就叫色，然後針對一個叫做流行文化嘅後資本主義嗰個狀態咧，去處理嗰種牌子啦，fashion 啦，同埋好多車啦，係啦。咁咧就同埋頭先佢嗰個講翻俾你聽嗰個雷射光點咧，玩埋啲光反射出嚟噶嘛，好多依啲細緻嘅嘢咧，你會睇到咧嗰時佢係讀心像雲，想玩好多嘢，好玩好多嘢。咁啊，你睇到咧喺個視覺裡面嚟講咧，佢已經做咗好多啲效果咧。其實你會睇到咧，去到而家不過日本咧，你會睇到咧佢好多嗰啲年青嘅嗰啲動畫導演咧都。入曬腦啊！接到曬呢啲嘢出嚟，咁所以而家你好多時咧，你睇日本動畫咧，有陣時往往走漏眼嘅。佢呢啲咧就已經咧，即係好似大有黑人呢種咁嘅執著專注咧，去玩嗰啲即係視覺嘅嗰種完善咧，就玩到癲咧，就後繼有好多人咁，包括啦庵野秀明啊嗰啲都係好多啊。嗱，譬如呢場咧嗰個都係經典嘅呢場，你會發覺咧。佢玩緊嗰個色調咧，係嗰啲叫幽光嘅，係明明瞓覺嘅嗰時期嘅裏面咧，嗰個似夢迷離嗰種幻視啊，係啦，vision嘅。仲有一樣嘢咧，點樣叫應景咧？佢出佢嗰個有嗰個所謂logo 噶嘛，good 或者叫 tagline 啦嚇，good for health, bad for education 嘛，就形容嗰陣時呢班僆仔。嗰、那個追求嗰樣嘢嘛，咁、你對照我對而家重睇咧，隨時我覺得係可以玩呢兩個字嘅。其實因為而家疫情其實係 bad for health。咁睇呢部戲咧，或者喺呢從呢部戲再思考成個城市文化，或者我哋未來人類個生活形態咧，其實就係 good for education。剛剛係調轉咗佢嘅，係啦，就 education 同埋 health 啊，依兩樣嘢嚟嘅。咁啊，藥丸啦，嚇，藥丸係即係呢套戲其實係有嗰種 drugs 文化嘅喺度係嘅相應嘅。當然佢係對應美國，但係去到美國去到日本咧，係由呢部戲嚟去到一個叫做新嘅
境界咯。佢唔止嘅，因為日本當時咧，即係都有好幾部漫畫，都係講嗰啲年輕人食藥啊，嚇，因為咧社會咧為你健康又俾藥你食，但係後生仔咧即係自己咧想尋找刺激咧，又係食藥。咁啊，藥嘅變成咧一個叫大嘅主題嚟嘅嚇。佢嗰個探討咧係勁過美國嘅，因為佢本身佢都好多做藥廠，佢哋七三一都研究好多啲藥嘅嗰樣嘢出嚟啊。嗱，呢個變呢個其實就已經係玩嗰種叫係變種藥物變種嘅嗰種恐怖啊嚇。跟住我哋鐵男就成計呢部呢個意象啦，係啦。係啊，鐵男都係啦，鐵男都咁正。鐵男都係叫鐵男啦，係啦。係，咁佢。咁佢咧就調埋落去咧，就講埋佢，因為電影最主要咧係視覺同埋音效啊嘛。咁樣呢部電影咧，佢裡面咧，佢就係用咗藝人山城組嘅嗰個音樂。咁啊，老老實實，我哋啊識啊，因為嗰時好得意啊。你熟唔熟啊？藝人山城組唔熟啊？有冇？因為佢除咗呢套戲咧，就令到呢個樂隊咧。就爆咗出嚟。嗱，我想問一樣嘢啫。嗱，我雖然我聽過藝人生存組，好多好中意嘅。咁藝人生存組算唔算係有 YMO 先至有藝人生存組咧？係，咁啊，直頭係。啊，所以藝人生存組咧係可以係去再跳過咗嗰只叫做pop art， 唔係top 叫 techno pop， 而去到一種咧好有日本味道嘅，好有日本味道嘅未來感嘅音樂啦，係啦。咁佢亦都係咧，嗰種當時咧，即係好流行嘅叫 world music。佢用好多嗰啲叫做咧，即係嗱，同 YMO 好唔同咧。YMO 咧就玩電子音樂，玩到出神入化咁咧。咁但係咧，就藝能生成組咧，佢好多即係用咧嗰係譬如原始嘅樂器，尤其是佢用嗰啲。竹樂啊，啲bamboo啊，咚咚咚咚咚咚打嗰啲bamboo嗰個嗰樣嘢咧，就做得係非常之好。咁咧，因為佢初初出嚟嗰時候咧，就用佢呢一種音樂，好似嗰啲印度尼西亞嗰啲咁嘅竹樂嘅嗰啲咁嘅音樂嘅效果，放落去一個未來嘅世界嗰度。突然之間咧，你感覺到一種嗰種叫荒野啊，嚇就係一種叫做係。原來屬於未來嘅嗰種 wow 啊，嗰樣嘢出嚟。咁啊，第一場如果未睇過嗰陣咧，你第一次咧影嗰個東京夜景，佢哋飛車嗰場咧，嗰場咧我諗都係經典嚟㗎啦嚇，十大經典嚟。咁啊，佢嘅音樂咧係相當之出眾。咁樣就除咗藝能山城組之外咧，就佢都特別精選，好似你頭先啊。阿峰講嗰場，咁嗰場應該唔係藝能生成組嘅嗰個，但係我唔好意思啊，我哋要再 check 翻下先啦嚇，因為嗰個咧就基本上咧佢玩好多咧就電子效果嘅，嗰啲 echo 好強啊，咁樣就你會睇到有陣時咧，即係譬如我哋話香港可唔可以拍科幻片咧？當然可以啦，但係咧你如果就咁科幻片咧，咁啊如果你就咁只係注重咧嗰種視覺嘅效果啊！你就算你譬如好似內地計啦，內地拍完《流浪地球》咧，你會發覺佢冇未來嘅音樂嘅。我哋香港都未去到未來嘅音樂啊！咁啊，以前咧就去到咧就係咧講武俠片古代嗰時咧，就有電子音樂就代表未來化，就係蝶變啦。就已經好正啊！噔噔噔噔，咁但係咧，佢你會睇到咧。好似阿基拉，其實阿基拉係好關鍵添，佢個音樂嚇，佢會帶到出嚟咧。你睇到咧，即係大日黑羊咧，佢嗰個成個嗰個叫作者嘅風範啊，佢即係你會睇到咧，佢嗰個品，即係嗰種叫品性，佢嗰種流派，佢唔單止咧就係涉獵東西方嘅嗰啲文化嚇。好似頭先都略略啊，邊個都提過，可能再講多啲都有趣嘅就係佢裡面咧嗰種叫做宗教嘅嗰個意味啊。咁啊，而家就更加明顯咧。我諗而家去睇咧，即係會覺得咧，佢響嗰個叫做咩武道館嗰度咧，嗰場宗教咧係咪新天地會嚟㗎？係咪新天地教會嚟㗎？嗰、那個
你可以話係一種去到嗱，其實咁講去到一啲人類恐懼期間咧，到底係真係失去自己嗱？當然後可以係喪屍啦，定話係願意放棄自己，跟隨一啲叫做 coach 啊，一啲上司啊，咁呢個咁嘅現象咯。嗰、那個係啊，嗰、那個我諗咧，即係我哋之前咧睇嗰陣時候咧，就算睇埋漫畫咧，都其實就摸得唔夠深入嘅，即係佢講嗰個宗教層面嗰度，因為我哋最吸引咧就係、是。就是、年青人的世界嗰個最吸引啦，跟住咧就係、是、講嗰個叫軍管世界啦，嚇、啊，即係嗰啲差佬嗰啲世界啦。咁但係佢另外咧，佢裡面咧即係仲有嗰啲教派啊嗰啲咁嘅嘢咧。咁我哋都知道佢係有掂神道教嗰啲咁嘅元素嘅。咁但係我哋嗰時都係叫涉獵唔多咧，就個感慨、那個感覺唔夠大咧。咁但係我諗咧，今時今日如果睇過嗰啲人再翻睇，或者未睇嗰啲人睇嗰陣咧，嗰下突然個意思就唔同曬嘅，就好2020嘅啦，就好依個疫情嘅嗰個世界咧，你會等同咗咧，我哋頭先講嗰種光嘅武器，而家依個就係菌嘅現實，就係一個菌嘅世界。嗱，就算佢講呢個宗教派系咧，呢個上司係有少少假神嗰樣嘢，嚇、我哋同時可以喺西方嗰啲。即係城市點樣被摧毀嘅戲咧，總會有一啲宗教意象冧咗噶嘛。譬如2012成個梵蒂岡係冧咗噶嘛。咁其實係講緊一樣嘅，即係嗱，我哋再去到最尾阿 boy 去到嗰個魔境咧，其實魔同埋靈性嗰個對面咧，其實係。反反覆覆噶嘛，其嗱我而家咁睇你，或者而家咁樣思考翻成部戲咧，其實我自己有心理準備咧，真係而家嘅宗教觀，就算好多人講話佛教、道教，其實都睇穿嘅，但係嗰種仍然用宗教嗰個交流方式咧，就同阿基拉其實講緊一個人想成。想成神咧，係唔需要嗰啲嘢嘅。唔係佢反而咧，我覺得佢你可以有好多個角度去睇嗰樣嘢啊。咁不過咧，我覺得反而咧，我係會好著重咧，佢呢個阿基拉咧，佢1984年嗰時開始連載佢個漫畫。咁啊，1988年嗰時咧就出呢個電影咧。咁我諗咧，佢都裡面咧就有一種諗法咧。就佢想，佢用行動嚟表達到出嚟，而且係做到嘅，而且個影響力係強嘅出嚟。佢話佢就係一直講嘅舊嘅世界咧，有好多嘢佢覺得咧拖慢咗依個進程嘅。啊，佢希望咧就用佢嗰種年青嘅嗰個力量啊，啊就先喺嗰個漫畫咧就做出嚟嗰時候咧，佢去到嗰個漫畫個成就嗰時候咧，佢又想響電，佢又覺得，因為我哋一直都有提嘅，即係電影同埋漫畫咧。佢裡面咧，你睇到係佢當咗係一種進化嘅過程嘅。佢就藉著電影咧嚟改變呢個世界。咁咧就你諗下，佢嗰時咧就事實上咧，佢1988年，你諗下數碼嘅影視科技都仲未出嚟嘅。啊，最出嚟嗰時都係1994定95啊，《侏羅紀公園》咧嗰陣時刻咧，只會跳出嚟。咁啊，初嗰時刻咧都係 Pixar 咧就開始做佢嗰個 Leslie Junior 咧，即係講話燈嘅嗰個時期咧。嘅嗰個階段嚟，咁但係佢已經睇到咧有種叫做未來嘅影視科技咧，就出到嚟嗰時候咧，佢就掌握咧就想改用呢樣嘢咧去改朝換代嘅。咁啊不過咧呢個改朝換代嗰度咧，我諗佢咧就即係都冇咁攬炒式啦嚇，就佢因為實際宮崎駿咧原來90年代又係廢人仔光彈，即係張超和嘅動畫係好順利過渡咗去咗90年代嘅，去到千禧嗰時，又仲有一個新嘅景象添啦，佢轉三轉添啊嘛嚇，幽靈公主佢都話已經開始唔玩嘅啦，跟住咧你一去到千與千尋嗰時候咧，又另一個新世紀，咁啊你會睇到咧佢有依種咧改動世界嘅嗰個雄心，而佢又真係做到出嚟，咁啊所以咧佢依個力咧就好強出嚟，咁啊就。
嗱、那個時間差唔多嗰時咧，但係阿風，你好似有一部戲你好想講，其實嗰部戲你話佢基本就係阿基拉啊，依、這個美國片啊，係啊，係啊，真係。但係前年啊嘛，其實呢部係好正㗎，我覺得佢都係啊，嗯嚇咁啊。我諗佢由佢個即係由佢個造型到成個故事嘅架構啦，即係都係有阿基拉影子啦，即係最後又係一個。即係探討，即係隱約有，即係如果要咁講嘅話，隱約好似有一個上一代會擔心下一代會 overpower 嗰個問題。咁啊，佢最後就有一個開放少，唔係佢一即係最後佢又冇講到明，佢係一個即係佢應該咁講。最後佢嘅結局就開放少少，就係佢可能下一步就係侵略地球咁樣啦，就唔似得阿基拉就係變咗一個進化成一個新嘅人類咁樣。係佢有個唔同，依個咧就有少少咧，即係加埋嗰種天魔嘅味道嘅嘢，天降魔童嗰種嚟嘅嚇。因為佢你會睇到咧，佢即係話佢嗰個咧就再玩埋，即係話呢個僆仔咧同阿基拉唔同咧，阿基拉咧就係變種嘅入埋，就係嗰種叫做係裡面嘅細胞記憶嘅自我蘇醒啊。就變成一個大嘅核能源啊，活體核能源。咁但係呢個咧，你睇到佢好似我就係天子啊，耶穌基督咁樣咧。嗰邊咧就正嘅光嘅嗰、那個嗰啲孩子，我這個呢個咧就係、是、魔君魔星嘅嗰個後代嘅。啊，呢、這個但係佢裡面咧，佢嗰個去法咧都其實係好阿基拉嘅嚇。佢仲係藉咗一個小鎮嘅細路，係裏面咧俾人恰啊，俾人係啦。即係又係比較弱勢少少嘅細路咁樣。係啦，發揮咗佢嗰個爆炸力出嚟咁樣嘅嚇。咁啊，呢個係即係特別都提及啦。嗰、那個係咁啊，仲有咧。嗱，我睇呢部戲嘅時候咧，咁遲一陣間咧就睇到 Captain 係唔係女嗰個叫咩 ？Marvel，Captain Marvel，Captain Marvel 啊，或者 Captain Marvel，Captain Marvel 嗰呢條女咧嗰種。表面好靚，係咩？其實係魔童，係阿基拉嗰種憤怒情緒先至一樣嘅，又咁樣上天，跟住嘣，嗰嘢係個 whistle 係咁樣延續嚟。佢做更加多啲添嘅，佢又同阿 Total Recall 或者係阿而家嘅嗰個特別戰士咧，都係講佢本身咧，原來佢有個地球記憶。但係咁佢咧就即係個故仔開始嗰陣咧，即係 Captain Marvel 咧就已經變咗係一個叫星人嚇，咁啊，然後就嚟翻個地球，揾翻到自己嘅身份，咁啊，然後就變成咗咧，即係成個未來嘅嗰個係救星咧，定係魔星咧嚇？係男人同埋女人嗰樣嘢，佢都係喺度講埋嘅嚇。你會睇到佢而家嗰啲叫大家夾埋一齊咧，你可以睇到有個行動咧，就係由80年代開始，大家都有一種叫做。個意識咧已經出咗嚟咧，就話我哋面對未來嘅世界，或者咧即係如果未來嘅世界咧係有末日嘅境況出嚟咧，我哋唔係等緊淨係嗰個叫人子翻嚟嘅，就唔係耶穌基督翻嚟嚇，或者有一種人子係創造出嚟嘅。阿基拉就係有呢種咁嘅概念，係講即係將嗰個末世嗰樣嘢咧就嚟去咁樣嚟去提嘅。嗱，我嗰句喺電影啊古仔嗰度玩咗好多呢啲元素出嚟，咁樣就即係嗱臨尾嗰時咧，我又想提埋咧，我哋頭先有睇過2001年打漫遊啦，咁但係佢有個延續編都拍成咗電影嘅，就叫2010啊，有冇睇到呢部戲啊？飛嚟睇過，即係你都冇，唔係因為2001都裝喺呢部戲，因為佢仲有。咁啊，小説都仲有兩部未拍嘅喎。哦，係啊，係。2001、2163同埋3001。嗯嗯。咁樣嘅嚇，嗱呢部好緊要啊！呢部你咁快睇咧，你睇唔到佢裡面係講到科學嘅鬼，科學用科學眼嚟去睇鬼嗰樣嘢咧。嗱，而家就完全成個嗰啲 UAP 啊，或者 UFOlogy 咧，都係用呢個角度嚟去睇嗰樣嘢。就係咧，我哋嘅意識咧就會變成咗係有好多人講，或者而家我哋地球見到嗰啲鬼物啊，或者咩嘢咧，其實係一種意識嘅一種呈現喺我哋依個地球嘅呈現方式。同埋呢部戲咧，佢最大咧就講俾你聽咧，即係就係話
2001年帶出嚟嘅嗰個無名嘅恐懼，就是、對未來嘅嗰個科技，尤其是即係 AI 嘅發展咧，係投出一個唔信任票。咁但係個作者咧就即刻，後屘咧都有個翻翻轉頭咧，即係 Arthur C. Clarke 咧都話咧，其實如果電腦有問題，那個問題都係人嘅問題嚟嘅。點解咧？因為佢嘅嗰個諗嘢嘅程式咧係人設計出嚟嘅，啊，而佢有依種叫做係變成咗反嘅觀念咧，裡面咧你揾到佢嘅深層咧，裡面你都睇到原來唔關佢事，係嗰個叫做係成個程式裡面嘅嗰個問題。咁所以咧，依個咧你會睇到咧，去到而家呢個時刻咧，大家即係對於個成個世界嘅了解咧，你都發覺咧，其實好多嘢係人為嘅。就算末日咧，大家都而家都會相信咧，天災我哋都仲掹得到嚇，外星人嚟都可以同佢談判，但係咧唔使咁遙遠啊，係人係出咗問題嘅嚇。呢個我諗咧就而家咧，即係你會睇到咧。係好多人都講咧，即係都多咗嘅嗰樣嘢係真係啊！咁樣你係咪有嘢想補充啊 ？Matrix 就係咁樣啦嚇，即係 Matrix 嗰個。Matrix 嗱 Matrix 同阿 Tesla 比咧，都係俾到嘅。嗯。嚇，都係突然間要你俾粒藥丸你，跟住話俾你聽，你係唔係你？嚇！你會變成神。係啦，係啦，咁你。聽嗱，就其實如果同你傾嗰班，有當係 program 裏邊間嗰批，咁佢就拉你去嗰邊噶咯喎，係啦，咁啊你又睇點抗衡佢咯？即係而家個故仔都就係講緊呢樣嘢嘅時候咧，帶翻俾我哋咧，我哋都要諗下，Leo 都係我哋嚟噶喎，係成敗其實都即係在於人嘅嗰個點樣。去面對同埋佢嘅行動啊！我跟住呢個 WA 呢個係咩嚟嘅咧？啊，哦，就係 Nova， 因為我哋都提過咧，因為咧依個，因為咧即係而家2020咧，即係嗰個佢之前嗰啲戲嘅嗰啲預言咧，有好多講法咧，即係都有好多種可能性咧。咁但係呢部咧就食咗嗰個疫症嘅可能啊，嚇！因為咧呢個咧就叫人猿爭霸戰咧，裡面咧嗰個三部曲啊，同埋猿人襲地球啊，嗰啲或者電視劇或者 Tim Burton 嘅嗰個咧都有唔同咧。佢就係講原來佢最撚尾嗰個人嘅嗰個滅亡咧，最主要咧都係疫症嘅嗰個問題。但係依種疫症咧係唔係咧冇得救嘅咧？就喺個尾嗰度咧，呢個 Lover 咧就係咧。就俾人悉心照顧，當佢有病嘅嗰時候咧，就係、是、其實啲人都話整死佢好過啦，嚇唔好等佢個病毒傳染啊！呢、這個我諗而家咧，我懷疑有啲國家係做緊啲咁嘅嘢，唔講邊度啦嚇啊 ！Outbreak 都有講過，美國都曾經會有咁樣諗過啦，成條村炸咗佢，等個病毒唔好蔓延。但係佢就講呢啲咧，呢啲野味嚟嘅，呢啲原本係馬騮啊猴子佬俾人食嘅嗰班。佢唔係咁樣諗，佢見到依個咧，依個係一個叫做係要受保護嘅一個人，一個弱小嚟嘅。咁啊，依個 Lover 咧，你會睇到咧 ，Lover 佢有幾個意義啦。Lover 而家成日都講咧，星嚇，一星嚟嘅，一個超嘅新星嚟嘅，同埋佢一個女人嚟嘅，咁啊一個女人，佢同2049啊 ，Blade Runner 2049咧，嗰個咧佢都係嗰個 building 都係 Lover 嘅 building 嚟嘅，即係話啊。喺《Blade Runner》咧，最撚尾嗰個咧，你會睇到咧有個好弱小嘅一個少女咧，其實就係一個接班人嚟嘅，嗰個係。咁啊，裡面咧佢都有，大家都有一個咧，即係好似一個叫新嘅世界嚟出嚟嗰時候咧，其實所謂嗰個或者救世者啊，或者嗰個天童咧，佢都其實咧係你應該要保護佢嘅。嚇，即係等同於阿基拉都係阿基拉，佢嘅最大嘅不幸咧，就佢已經好早有依種能力嘅，俾人哋挖掘到佢出嚟咧，然後將佢變成咗一個大嘅嗰個武器。嗱，其實最近咪成日都我哋笑阿 Boris Johnson， 話佢佛係，佛係嘅咩？佢係救疫情啊。係。不過咁講，呢個嗱唔，就算我用翻佛係咧，都今日嗰個其實是有一個道理在度嘅，個道理就係話
嗱，雖然我哋叫病毒 virus， 如果個 virus 個字咧係有嗰個 V 字喺度啦，係有嗰種由從天而去注入一個細胞嗰樣嘢咧。你想象一下啦，其實人類嗰個進程咧，嗰個 DNA 開發咧係有幾次都係因為適應咗病毒。嗯，而即病毒是即係一個變種嚟嘅。病毒某程度是一個契機，甚至乎一個神力嚟嘅，去開啟我哋人類嘅下一個進程。嗯，即喺呢個角度去睇嘅時候咧，頭先 Nova 咧，你睇到嗰樣嘢咧，你知道嗰個美妙嘅地方喺邊度咯？係啊，所以咧你會睇到咧，其實係當即電影咧。裡面那裡的時候其實現在有種叫新的閱讀的維度，他可能當時他未必會想得那麼深入，但是即電影裡面就有很多尤其是視覺 的工藝，裡面很多時候你要仿真的時候他裡面就留下了很多曬在那裡，即有很多訊息有很多符號在那裡，而這些符號你有時候就不是理性的 design，有感性的那樣東西放出來，而它裡面那裡有時候你會經得那些叫好的電影，就是它想得深入，你到後來去看的時候有時候就可以直著的，不是文字，因為文字就去到那個觸那樣東西就比較上是單向的 2D 的，所以你會看到這個70年代的這個猿人襲地球，他其實他開頭嗰時佢講未來嘅世界末日咧，佢最針對咧都係叫種族之爭嚟嘅，嚇佢同埋講即係有好多啲嘢咧，佢只不過係一個種子。咁啊，去到阿 Tim Burton 咧，到將佢翻拍嗰陣時候咧，就已經講時間嘅因果啦，啊唔同。咁啊，然後就去到嗰個叫做係人猿爭霸戰嗰時候咧，佢講嘅就係喺個而家當代啊。它裡面呢就包括人種的問題啊，病的問題啊，智慧的問題啊，很多東西呢是共有一路，即越近那個呢，即看似大家想像的末日的時代來的時候呢，就是很多東西呢你會看到不是就這麼單方面的，原來我們人的你製造了很多文化出來呢，都裡面呢即面對一個叫末日期呢，裡面呢這個就是一種審判咁嗰樣嘢出嚟，咁咧就去到依度咧，就最後就掉翻依個心字呢個啦。知啊。係啊，心字嗰度。你睇唔睇到啊？就係你講個 V 字啦。嗯。啊。嗯。啊，依個叫復活之日啊！咁啊，復活之日咧，呢部戲咧有冇睇過？冇。你有冇睇過？啊，我啊睇過啊，應該喺華盛頓戲院嗰時做嘅嘅一部戲，咁啊。佢呢部咧叫《復活之日》啊，森作恩義嘅一個呢個你認唔認得佢係邊個啊？呢個男主角啊，啊，即係咧女主角啫。女主角就奧利花何西。奧利花何西。啊。男主角你覺唔覺得佢好熟口面啊？嚇，手上失憶了嘅嗰個壞阿頭，咪就佢嚟咯，叫牟田咩嚟噶嘛？一個非常靚仔嘅一個日裔嘅一個演員嚟嘅。嗱，呢個復活之日咧就係講未來世界咧就有一種菌，咁嗰種菌咧就令到全個世界咧都影一個疫症咧，就係要有陣時咧就成個城市嗰度要消失添啊！即係好似一個叫做係千禧時期咧，即係上一次嘅千禧期嘅嗰個黑暗時期嘅嗰種世界，唯一咧要你揾到一個可以咧。即係人嗰個幸存嘅地方咧，就係喺個北邊嗰度，近住北極嘅嗰度，挪威啊咩嗰度咁啊。於是全世界嘅人咧，就展開一個叫救亡嘅一個行動。啊，即係叫生存者咧，嗰個幸存者咧，就喺嗰個北極嗰度咧，大家匯合嚟嘅。咁啊，一個好史詩式嘅一部電影嚟嘅。咁而呢部電影咧，就即係咧，基本上咧，咁啊。而家咧，即係我哋原本就諗住咧，喺六月嗰陣時候咧，都揀咗呢一部，嚇、有你嘅嗰個老友，啊馮毛佢揀嘅。哇！我聽到我女友，你老友馮毛啊，佢未變性，變性咁樣。佢揀呢個，佢話佢睇嗰時佢覺得好震撼，因為咧即係喺疫症時期睇嗰陣時候咧，佢覺得哇
呢部戲點解好似講得即係作為而家成個進程啊咁講出嚟？但係咧咁啊當時咧即係做咧，佢真係日本接住嗰個叫做係羅氏嘅嗰個世界末日，同埋日本沉沒。咁之後咧就想再整一個咧，即係一個叫好大型嘅國際性嘅災難片。咁啊，同埋呢個係即係國川書局咧，佢嗰、那個佢哋嘅嗰個即早期的那些大型製作來的1982年的你看看他那個戲、這部戲呢、就是、看看有沒有機會、做吧因為都很難說的嘛現在呢就可能都安排或者是8月幾的時候會做的但未定實因為現在你看到個疫情變得很重要我們想著原本做完的節目呢明天星期四呢啊！嗰期應該有戲睇啩？你又好嘢啊！你睇咗一部啊，即係會原本公映嘅戲，我四部我都未睇啊嘛。但唔緊要，大家都冇得再睇。係係咁啊，所以咧，即係呢個咧，即係其實係大家都有個咁嘅預測嚟嚇。咁樣就嚇，咁樣阿基拉咧，咁我哋咧延伸閱讀咗咧，就好多戲咧都係同阿基拉或者啲叫末日嘅電影有關嘅。咁我哋下一次咧，大班戲諗下喎，可能都仲冇乜隻新戲睇嘅喎，但係咧仍然可以同大家電影有讀嘅。好，我哋下一次就同大家見面，拜拜。拜拜。